大家好，又到小白姐姐講故事嘅時間啦！喺故事開始之前，提提大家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啊！小白姐姐講故事。大家好，今日我哋要分享嘅呢本圖書名字叫《偷吃西瓜的狐狸》。兔子丁丁係一隻勤勞嘅農夫。佢每一日都會去到田裏面工作。狐狸仔皮皮見到丁丁每日都喺田入面離開嘅時候，總係笑眯眯咁。佢心諗，田裏面一定種咗啲好好嘅嘢啦。田裏面佈滿住一啲藤蔓，葉子越長越密。有一日，皮皮好口渴啊！佢搵唔到嘢食，佢偷偷走入去田裏面睇睇，哇！原來係西瓜啊！皮皮忍唔住摘咗一顆大西瓜，然後敲爛佢，大啖大啖咁食西瓜啊！好甜啊，又好味啊！到咗第二日，丁丁返到田入面一睇，嘿，點解剩低咗咁多西瓜皮、西瓜核？唉，丁丁激到好嬲啊！係邊個偷食我啲西瓜呢？我一定要捉住佢！幾日之後，丁丁又喺田入面見到地下有西瓜皮同埋西瓜核，佢沿住丟落嘅西瓜核揾啊揾，揾啊揾，發現喺大樹後面，原來阿皮皮喺度食緊西瓜啊！我捉到你啦！哎呀，弊啦！皮皮回頭一睇，見到丁丁啊，佢唔好意思咁低住頭，然之後將剩低嘅一半西瓜抌咗喺地下啊！佢跟住話：對唔住啊，我實在真係太口渴啦。然後丁丁同佢講：你想食西瓜，其實可以同我講啊，點解要用偷嘅呢？過咗幾日，丁丁喺田入面見到有包東西，打開一睇，係一封信同埋一包種子。喺信上面寫住：親愛嘅丁丁，多謝你原諒我啊！我送你一包神奇種子，請你試下種下啊，會有驚喜嘅發現㗎。皮皮敬上。原來呢包種子同埋呢封信係皮皮寫俾丁丁㗎。跟住丁丁就試下種呢包神奇種子啦。冇幾耐，田入面結咗好多果實，食落去比西瓜更加香甜㗎，有一股特別嘅香味。丁丁稱佢為神奇果子啊！丁丁請晒所有嘅朋友仔一齊嚟品嚐呢個神奇果子，大家亦都送咗丁丁好多禮物啊！大家都食得好開心啊，都大讚呢個生果好好味，好好味啊，又多汁，又香甜，多謝你啊，丁丁，係啊，見到大家食得咁滿足，相信丁丁都一定非常開心啊！小朋友，故事就講到呢度啦。如果你哋都鍾意我哋嘅故事，請你喺下面畀個 like 我哋啊，同埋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啊！小白姐姐講故事，我哋下一次再見啦，拜拜。